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2025年啦，新嘅一年啊，你喺香港作為一個社畜咧，除咗翻工之外咧，都冇乜特別嘅嘢會發生嘅。聖誕啊、新歷新年啊同農曆新年咧，其實就拍得好埋嘅，咁所以咧好多其他嘢就不停發生緊嘅，咁所以咧都係即係講翻啲平時準備好嘅題目啦。即係好多後生啲嘅板友都唔知㗎，呢個咧就叫做bearing pads，即係大部分嘅朋友咧都會話佢係一個活化石啊。但係我都忍唔住手買咗個二手嘅翻嚟，因為咧對於我嚟講啦佢都幾有用嘅。物如其名啦，就係幫你個碌咧壓個 bearing 落去嘅，呢個位咧就可以幫你抽翻個 bearing 出嚟嘅。即係除咗賣板嘅板鋪之外咧，我諗咧都冇乜地方會見到㗎啦。即係呢度有個活動處咧，你塞晒啲bearing碌落去咧，跟住一壓落去咧，佢就會壓好啦。即係80、90年代嗰陣時，即係嗰個手工通常做得冇咁好啦。咁有呢個 bearing pad 就即係慳力好多啦，快好多啦。尤其是我呢啲就係即係成日攞啲板碌換嚟換去㗎嘛。咁有呢個幫手咧，對於我嚟講咧都幾方便嘅。但係如果你即係屋企得1、2塊板唔會成日好似我咁即係做啲古靈精怪嘅交換實驗咧你就唔係好需要㗎啦。好，跟住第二樣咧就係油啦。香港嘅情況咧同外國嘅情況咧其實都幾唔同㗎，因為香港係呢個亞熱帶氣候啦，夏天嘅濕度80、90都好正常。香港要用嘅油咧就唔可以照抄北美嗰套，因為佢哋嗰個 humidity 真係乾爽好多。即係我都有買即係北美版有嗰啲 Liberty Oil 嘅，咁但係唔係好合香港嘅情況用啦。呢個就白車油、白色礦物油嚟嘅 Liberty Oil，基本上個成分咧都相差無幾啊！我都用咗一半啊，即係平時咧我係狂倒落去嘅，咁即係我唔係攞嚟飲嘅，但係佢個 viscosity 好低啊，咁但係佢個揮發同我耗損咧就非常之快嘅，尤其是我哋呢啲咁潮濕嘅天氣啦。即係我啲板咧，經常都咿咿嘅嘅啦，咁即係通常喺個 pivot cup 嗰度咧，即係你落幾多油咧，都3、2、1同你揮發晒嘅，咁所以啦，咁我試完，喂白車油唔掂咯，咁結果咧，我就要用第二隻油啦，偈油，我要抄翻個英文啊，佢個viscosity 咧就勁好多嘅，即係你搭咗上去咧就冇咁易揮發啊，冇咁易沖走啊，比較容易對抗呢個濕氣嘅。唔係碌我啲 bearing 係攞嚟碌我個 pivot cup 嗰個 bushing 嗰啲會發出摩擦聲嘅位置啦如果以保養嚟計咧，偈油咧都唔足夠嘅，即係我發覺如果啲板唔踩一排咧。偈油咧唔足以保護嘅，咁係嗰啲位置咧都好容易有鏽跡嘅，咁所以如果你諗住塊板擺埋一排唔用嘅話咧，你咧就需要用雪油啦。咁雪油你見到佢一撇㗎啦，咁嗰個黏度咧係最大㗎啦，佢搭咗上去咧就可以保持得好耐嘅各位板友，你發覺屋企嗰支油咧又係用得好快，倒水咁倒嘅話咧，咁不妨轉下啲偈油甚至雪油咧，咁你塊板嘅保養咧就會容易好多啦。好，咁之前嘅滑板架咧，我話做多一個俾自己啦，唔係1個啦，2個啦。咁當然咧有啲地方係改善咗嘅，就係我加咗個盒喺旁邊啦善用所有嘅空間啦。中間我都會擺嘢，但係我發覺如果你擺啲細件嘅嘢啦，你要伸隻手指內抄翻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咁所以咧就加咗2個盒喺度啦。咁呢啲盒攞嚟做咩嘅咧？你平時拆落嚟嗰啲螺絲螺絲帽即係好多時我用電批啦，用電批一拆完一拉開咧，嗰粒螺絲帽咧就跌㗎啦，跟住就唔知碌咗去邊㗎啦。啱 truck 下邊嗰個位真係加翻2個兜兜咧，好多時拉開條匙咧，咁粒甩咧就跌落去㗎啦又或者我啲燈咁樣一鬆咗咧就跌落去㗎啦，即係啲嘢冇咁易四圍跌啦。咁我第二次做咧個 wheelbase 係再做得短少少嘅，因為我又開始有嗰啲freestyle 嗰啲板咩12寸13寸嗰啲 wheelbase 咧，下次再做嗰陣時再細啲啦。好啦，好嘢就留到最後呢個咧就係我最新嘅板碌嘅攜帶容器咁之前咧我係攞呢啲即係龜飼料嗰啲樽嚟到裝嘅，咁但係當你多嘅時候尤其是我而家即係我
我做完嗰啲碌嘅 review 啦，多咗10幾 set 碌翻嚟啦。咁即係呢啲咧，其實就唔係好方便嘅。咁啊，首先啦，佢係圓形啦，冇得搭起佢啦。呢個啦，我手頭上呢個佢原本係咩嚟嘅咧？佢原本咧係一個烏龍茶嘅樽嚟嘅，就劏咗佢啦，劏咗個頂啦，咁啊批咗個蓋啊，喺中間上面嗰個位劏我。點解我會揀呢種茶嘅樽咧？就係因為佢有一啲凹位啦。咁啊你個蓋攝翻落去咧，佢係會自己同你攝住佢嘅嚇，冇咁容易跌出嚟嘅。最大咧係去到64mm啦，即係如果你係普通嗰啲板碌，你好少過64噶嘛。所以我就開始將我啲碌分類啦。longboard 嗰啲咪擺翻我平時嗰個 rack 咯。咁我花板碌嘅cruiser 碌嘅，咁啊64、65、64樓下嗰啲咧，就開始擺落呢啲嗰度啦。呢個樽裏邊有冇嘢或者有啲乜嘢咧？你要打開先知嘅，但係呢個唔使，你一眼就望到啦。同埋當你要搭起佢嘅時候咧，即係好似我上面嗰扎碌咁樣搭起嘅時候咧，你就會佢咧係可以搭起嘅。你成個抽出嚟咧就可以攞出街㗎啦。咁當然啦，飲一樽咧先至得一個嘅啫。咁上邊嗰扎樽咧嚇，我都花咗好多時間去儲嘅，同埋唔係淨係我自己飲㗎，太得人驚。即係如果有 friend 可以幫你儲嘅話，你咪話考慮下呢啲咁樣裝碌嘅方法咯嚇，幾方便嘅。好啦，就係咁啦嚇，2025年啦，第一集嘅video 啊嘛，嚟緊呢1-2個月咧，我都會好忙啊 comment stick 會得滯，咁所以咧同埋有啲新嘢啦，你都要花啲時間做啊，唔係話1-2個禮拜就做得起啊，咁所以啦，嚟緊呢1-2個月啦，可能都要等下啦。好，今次就係咁多先啊，下次你仲有啲咩有趣嘅嘢，又係會攞上嚟講嘅。好，拜拜。